咩事咩事？你做咩咁攰啊？你哋做咩咁攰嘅？咩事？係咯，呢排成日對住個電腦做工，個眼又乾又好攰啊。係咯，我都係咁樣樣啊，睇你都蒙查查咗咧。哦，其實呢個咧就係青光眼嘅呢個症狀嚟嘅。咁我之前咧都係有咁嘅症狀，睇嘢好鬼蒙嘅。但係咧我揾到解決方案咗㗎啦，就係 VVC 啦。呢個 VVC 咧就係專科解決你眼睛問題嘅一個產品嚟嘅。VVC 好似好掂喎，係咪得㗎？梗係啦，佢入邊啊仲有豐富嘅維生素同埋抗氧化劑，有效咧舒緩你嘅眼睛疲勞啦，同埋提高你嘅視覺，最緊要嘅有效嘅預防青光症添啊！咁好啊，我都想嘗試下咧。嚟，等我哋一齊試下 VVC， 俾我哋嘅眼睛咧更加清晰明亮。關懷你最愛嘅人，送支 VVC 俾佢啦！